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又嚟玩呢個遊戲。冇人嘅，我有一個。呢個你哋應該過到嘅，所以你哋唔使撳呢個3。太快啦，所以我行慢啲啊！我跑得太快。而家到第10，有個啤啤熊俾你睇下先，跑得好快。佢話最好70呢先，唔使70啦，我94呢，最好80呢先講，咁簡單。我70幾呢就已經過到啦。呢度要慢少少，驚跌落街。有啲難度㗎。Oh my gosh！ 跌咗落街，唔緊要，再嚟。遮住咗我上面嘅嘢。哎，停切，最好向左邊走，機會咁多小終點啦。係啊，我仲爭少少跳咗過去。教一下啲嘢。哎，撳唔切，冇關係。第9 English。咁垃圾嘅，有啲遠咗啲喎。讚，飄，今次真係要小心啊！我唔想跌。我去得好遠啊！升咗95呢，我真係好慢啊！升得，你睇下，升得太慢啦！呢度咁大個窿，
佢都會有嘢出嚟捉你啊！俾你睇下先。呢隻嘢會捉。3，希望跑得切，希望跑得切。呢邊，唔係喎，呢邊，哇！嚇死人！呢個要慢啲啲，唔可以咁快啦。喂，真係太快啦！我唔明白點解每次都可以跑咁快嘅，其實真係減速啊，搞到我成日死啊！快我停唔切咯！你哋有冇睇啊？西班牙俾阿根廷贏咗啦，西班牙贏咗佢啦，真係。垃圾紅口。點樣攞啊？唔係，食咗啦，咁就食咗啦。唔重新，唔好重新。做咩啊？點用啊？有冇人話俾我知？喂，真係太快！今日影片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